喂，係啊，你喂我呢？我頭先啱啱去咗嗰個鋪頭喎，佢話係跨行嚟嘅喎，佢話冇得即刻入到喎，咁點啊？喂，佢話呢，我頭先啱啱去咗，你話問佢幾耐入到嘛？佢話係跨行嚟嘅喎，佢話冇咁快入到喎。我咪係咯，去找換店，佢話佢唔係，佢話佢唔係你嗰個行，佢話跨行唔知點樣入，未咁快入到喎，咁點啊？最多一個鐘頭收到，一係點啊？我又唔放心，佢一陣間佢又話唔知幾耐，我擔心你咋，一係我依家帶咗啲細路翻咗屋企，我上嚟你嗰度俾你啦。你係邊個警局啊？聽唔到，我冇玩你啊！我話不如我拎上嚟俾你好唔好啊？唉，大佬啊，今朝我要整嘢噶嘛，我都要做嘢啊！我依家佢話佢唔係你嗰個行入唔到俾你嘛？不如我直接上嚟俾你啦，好唔好啊？我點會玩你啫？我同你咁好朋友。我有幾時有玩你？哇！點解你變成咁樣㗎？明？唔係啊！你點解變成咁樣啊？依家你從來都唔講粗口嘅。我咪話我擔心你咯，我擔心你，所以我依家我就帶翻啲細路翻嚟屋企，我就上嚟俾你，我都係過羅湖啫。我依家問你喺邊個警局，咁我咪幫你咯。吓？我唔係好耐啫嘛，我依家我都可以差唔多搭車，咁我咪帶佢翻去，我上去羅湖咪1個鐘。咁我點樣同你講啊？你打俾我定點啊？我上到羅湖打俾你定喺邊啊？你喺邊度啊？我過到嚟幾點鐘？我諗應該1點零啩。唔係啊，佢又話佢又話好耐喎，咁你又話1個鐘，咁不如我拎上嚟俾你啦。不如咁啦，我去到找換店，你同佢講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依家街頭，我行翻去街尾，好唔好？你等我一陣啦。邊有通街有啊？我嗰個觀塘嗰度街頭同街尾，頭先你又唔打俾我，我依家行到去街頭啦，你咩話？嘿，你話你5分鐘後打俾我嘛？哇！你依家你咁嘅態度嘅，你依家。唉，我都知你急，大佬，我都想幫你㗎，係咪？唉，你係咁樣，你係咁樣，我都好難幫你啊！你咁嘅禮貌，我自己都要做嘢㗎嘛，係咪？唉，我知你心情唔好，但係你都唔好講粗口鬧我啊嘛。唉，你係邊個警局啊？香蜜湖咩？香蜜湖嗰度啊？唉，玩牌九，你喺屋企玩啦，第二日。
唉，咁咩啦？我行到過去，我差唔多行到過去噶啦，你等等。你等我一陣啊！